你知唔知道 reading 淨係識抄書已經可以攞到5星呢？哈哈哈，有咩可能咁簡單啊？即刻落 E.T. 我馬上話你知。嗱，最近咧有唔少嘅家長同同學咧問我一個問題。喂，我個小朋友或者我自己英文係得 level 1或者 level 2，點先至可以拉翻上去合格線嗰度呢？其實好簡單嘅啫，只要佢哋擺多啲時間落去操練 reading 嘅分數去拉翻成個平均分就得㗎啦。點解啊？因為 reading 考嘅唔係一個英文嘅能力，而係 word puzzle 嘅一個遊戲嚟嘅。所以只要你識字，你可以 locate 到個 answer， 然後去抄翻個正確答案，咁你就已經可以攞到5星啦。相比起你 Paper 2、Paper 3同 Paper 4，你真係要有少少英文底，你先至攞到合格嘅情形之下呢，其實你去操練 reading 攞到嘅效率個成效係更加大㗎。明唔明？明嘅，快啲 share 俾你身邊呢徘徊喺合格邊緣嘅同學仔啦。我係邊個？我係 E.T. 王你嘅 English teacher。